好啦，大家好，又嚟到叔叔玩呢個霹靂群雄戰啊！咁之前嗰啲抽蛋片都有即應承過大家啦，話會拍一段片去介紹下點玩啊咁樣。咁當然啦，我唔係即係話好勁啦，而家都係52呢嘅啫。咁亦都因為冇課金啦，咁抽嘅卡就唔算好勁。咁但係都可以講少少心得。即係俾大家啦，咁樣俾少少 tips 大家啦。好，咁我哋而家就睇下我啲卡片嘅組合啦。咁好多人都話會有一啲叫做即係智靈組或者係點樣。咁其實嗰個意思係咩咧？意思就係話我透過一啲組合係可以補我哋嘅行動力同埋補一個嘅攻擊點嘅，咁透過咁樣磨個大腦啦，咁只要出到技咧，咁就可以賺得翻一啲行動點去做。咁邊一啲組合比較好用啲咧？咁樣好，即係呢個設定有啲衰啊，睇唔到啲技能。好，我出去嗱，第一組咧，其實我就會用呢一組嘅。cost 就係15，咁啊西門航照啦。萬無音啦，同埋月漩渦，咁呢個組合基本上就冇任何嘅卡片技能可以發動到噶啦。咁為得就係眾人之名啦，即係有3張卡出嚟就可以加全體嘅生命力多3%嘅。咁唯有得呢一個技能嘅啫，其他就冇噶啦。咁但係呢個組合咧，其實就已經可以殺到好多嘅關嘅大佬噶啦，普通關嘅大佬噶啦，同埋咧。遇到一啲威能啦，或者啲傳說英雄咧，你打一打佢咧，咁好大機會係會回復到呢一個行動點嘅。即係如果你啲行動點好多啊，或者你嘅，應該講係行動點唔夠啊，但係你戰鬥點好多啦，其實我都會用佢愛嚟吸緊一啲嘅行動點翻嚟咯。咁睇下先啦，我一陣會去示範打一打嘅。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組合啦。因為西門航照同埋萬無入都係加行動點嘅啲技，咁月漩渦就係加攻擊點嘅。咁因為只係15個 cost 啦，咁其實月漩渦如果出多1-2次技咧，基本上就可以抵得到呢15個 cost，等於就你打嗰場就唔需要任何成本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前提咧都係佢哋要升滿呢啦。割滿晒啦，同埋最好爆技啦吓，因為唔爆技咁嗰啲加嘅點數會少好多，咁就有機會咧係換翻嘅吓。咁呢對其實都我會幾常用嘅，係啊，即係就算打唔死嗰啲大佬咧，其實都唔緊要啊，可以吸翻啲行動點，咁再攞啲行動點去行一啲每日嘅關卡咧，去賺翻一啲行動點翻嚟，咁啊又再打過，咁就可以無限打咁滯嘅，係呢個第一組啦。咁另外一組就係呢一組，萬無音、西門航照再加沙漢。咁頭嗰兩隻大家介紹咗啦，咁沙漢都係補戰鬥點嘅。咁點解要換咗佢落去咧？咁目的其實係為咗，因為沙漢嗰個星數會高啲啦，識整啦，咁佢嘅二維會好啲啦，咁嗰個生命力同埋嗰個武力咧就會高一啲，咁可以俾你打到一啲高呢啲嘅大佬啦。咁但係個 cost 會高，當然會高啲啦，會去到26啦。咁因為而家其實係靠沙漢一隻去回翻個戰鬥點嘅，咁所以好大機會咧。你都係會用戰鬥點嘅，基本上可能會用10幾點啊，或者幾點啦，好彩嘅話。咁但係行動點方面就會回好多，係啦，因為只要前面嗰兩隻出到技啦，基本上你已經回咗10幾20點噶啦，係。咁就呢兩個組合啦。咁當然啦，有啲人可以話唔同嘅組合，可以換埋地神官啦。可以換地神官嘅，因為地神官，但係當然啦，地神官因為嗰個升值實在太低，你見而家我已經升爆晒咧，
佢都得4000命3000幾嘅攻，咁基本上都其實蹬甩腳咯，係啊。咁但係因為 cost 只需要3，咁嗰個 cost 會撳得更加低啊。咁但係就有機會殺唔死啲 boss，咁就可能要打多幾場啊。咁但係就容易啲回得翻個 cost 係啦。咁我主要就係會用呢2隊嘅志靈組啦。咁而即係第4隊，即係大家講話最勁嗰隊，咁呢個就視乎你自己有嘅牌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呢啲嘅人啦，咁樣。咁基本上如果你用我都會即係建議大家，如果係新手，一定要練一隻嘅4星或者5星先嘅。咁啊方便你即係可以打前面嗰啲關啦。咁我自己就會練即係專文創日先嘅嗰陣時，因為嗰陣時係送，基本上你打個招待碼就已經送咗一隻專文創日。咁當然佢嘅能力值唔會太高啦，始終只係一隻5星啦。咁啲技都係一個加攻，一個就加殺氣，咁唔算太有用嘅。咁你見我升到而家都唔再升啦。咁但係佢即係開頭可以升啦，咁但係後期就會送多隻銀皇珠母啦。咁呢個亦都要讚一讚官方嗰邊嘅。其實正常就唔會送呢隻6星嘅銀皇珠母嘅，佢只係送秦假仙嗰個不死三人組咧，之外就應該唔送噶啦。咁唯獨送嘅就係你打招待碼送隻專文雙日俾你。咁但係因為個系統有錯誤啦，咁佢就無啦啦某一段時間開始個新遊戲嘅玩家咧，就個卡組無啦啦多咗隻銀皇珠母。咁結果咧，我諗佢主要原因因為唔想煩啦。但其實我諗佢知道嘅，即係邊段時間開 account 會有呢隻牌。咁但係唔想煩，咁就所有玩家都送翻隻銀皇珠母。咁所以而家新玩遊戲咧，應該會有呢隻銀皇珠母嘅。有呢隻6星銀皇珠母啦，5星嘅秦假仙啦，5星嘅專文生日啦。咁我會建議你都係升咗隻銀皇珠母先。升到去邊度咧？咁其實好快嘅啦，因為佢你得一張，又突破唔到。咁所以雖然話送俾你咯，但其實你突破唔到咧，個能力值都有限啊。咁但係佢確實即係有回血，有加工咁樣 ，OK 嘅其實係啊。尤其咧啲絕技都可以加23%，翻8%，2-3倍嘅。咁你加到大約可以打到一啲普通關嘅大佬先，可以一嘢殺4先。咁就慢慢就可以即係升翻啲志靈組嘅牌啦。譬如邊啲咧咁樣，等你見到嘅，等俾你睇，而家睇翻啲技啦。新寒招啊，鐵馬光過5level 5。可以補到行動點12點嘅，出到技之後補12點。沙河我未升爆啊，加戰鬥點8點啦。月漩渦可以加到戰鬥點5至7點啦。咁但係因為佢自己都係3 cost 咁樣，出到2-3次都抵到嘅話，應該對15 cost 嘅隊噶啦。萬梅音醫療術 level 5係加9點。敵神官啊，一筆抽魂啊。加7點嘅行動點嘅，咁基本上你呢幾隻，所謂即係志靈組啦、節散組啦，你升爆晒咧，特滿啊，最緊係 level 嘅幾 level 啦，咁但係人 level 當然都影響你夠唔夠打死啲大佬啦，咁所以你都要升嘅。基本上你升起晒佢咧，咁就執藥啦，視乎究竟你係想要行動點啊，定想攞戰鬥點。咁你想全攞戰鬥點嘅行動點唔緊要嘅，咁咪沙開項搭月漩渦，再搭多一隻行動點，睇下你個大佬有幾勁啦，或者係想唔想殺死佢啦。咁睇下搭西門航照啊、萬梅音一定係敵神官咯。如果你想話我戰鬥點唔緊要嘅，我只係想行動點嘅，咁咪西門航照、萬梅音、敵神官咯。即係你升滿呢幾隻咧，其實就已經係好升嘅，亦都可以打大佬打落去咧。其實你又可以執到好多嘅肥料。今日你見我啲牌都已經升爆，即係呢啲我即係葉少差，即係升技呢個就難度高啲。譬如你呢隻Q 版啦、卡通版嘅銀皇珠母啦、呢100啦，譬如啲小莫啦、莫招流啦，咁基本上我都已經升爆啦咁樣。阿招最開心，水之傷。補佢嘅招技都升爆噶吓，
你見到點解有啲牌即係唔敢講話升得好快啦，但係你見到好多都已經係升爆。咁就算你話呢啲咧，撩拿咧都可以補血嘅，但係我覺得即升唔到技咯，即係打好多咯，可能都會有嘅。呢啲其實我已經揼滿晒噶啦，呢啲全部都揼滿晒。咁你見到其實係你未必需要砌得好勁嘅隊嘅，你只要砌咗嗰啲嘅智靈組咧，不停即係你唔好諗住殺咗隻威能或者傳說英雄，你搏摸下隻王，搏嗰啲獎勵咧，你打1% 已經有獎勵嘅。你搏打嗰啲獎勵咧，其實可能即係嗰個肥料卡啊，或者打翻嚟嘅5星、6星卡咧，其實5星嘅應該打翻嚟6星就關神啊，嗰啲傳說英雄先有6星啦。咁其他嗰啲就5星啦。咁基本上係好多。即係你見呢啲遼拿啊、絕情書啊，呢啲其實我都打咗好幾張不過唔升技咁解就已經係可以過滿晒。白公子你見呢啲我都已經過咗3嘢啦。即係其實有好多卡係可以透過摸王嘅方法去得到。咁慢慢即係你突破完再慢慢升技啦。咁都係得呢招嘅啫，都冇乜辦法。見到啦，超中劍啦，咁呢啲當然啦，得個樣啦，因為啲技唔算太好有用啦。咁但係可以慢慢升嘅，我諗玩呢隻 game 其實最自然一個樂趣都係升儲翻啲卡啦，升翻啲自己中意卡啦。其實即係呢個都係最緊要。你玩呢隻 game 都為咗過癮啫，講真係。好，咁我哋即係示範下究竟點樣打啦。咁基本上而家有活動咧，我哋都相信佢個活動會不停落去啊。因為一停咗活動，其實都幾有悶。咁咧就我嘅習慣咧，就會睇下有冇頭先都講到話要摸王啦。咁所以通常我就基本上我而家都唔會話長玩嘅，因為長玩其實如果用咗智靈組咧，可以長玩個幾兩個鐘都唔停。咁但係玩呢啲遊戲，我冇理成日抱住佢噶。咁即係基本上其實爆體力啊，或者爆戰鬥點咧，我都唔理嘅。所以先升得咁慢啊。其實如果我不停玩咧，應該會升得好快。咁我習慣都會嚟望一望究竟嗰個英雄挑戰究竟有冇朋友係即係可以偷下刀咧咁樣啊？冇喎。咁我咪自己撞咯正直加風咁我哋玩最高嗰層啦，跟住就行啦。今日有活動，其實撞王機率好高啊！你見我下一步就已經撞到，即係講即中咧。高手燕姐張同志，咁因為你而家見到我嘅行動點係63啊，咁係我覺得係即係補都應該未必補一半或者補一半都好啦，即係我唔需要。但係因為如果你話我個行動點好高啊，我又係打一嘢就撞喎。譬如我100啦，突然之下一步8嘅，咁即係話我行咗一半應該92。咁92打我補，咁咪好似蝕咗咯。可能我補唔知補8嘅行動點噶嘛，咁就可以行多幾步先至再入翻個英雄挑戰去打你撞到嘅王。咁譬如而家唔使理啦，咁我撞啦。我用26呢隊應該都可以，即係吞咗呢隻新童子噶啦，係。即係就算我26呢一隊都係冇咩技能嘅，都係得個眾人之力嘅啫，加3% 嗰個血。出咗2招技啦，咁呢度已經補咗10幾嘅行動點噶啦。咁之前我唔會睇嘅，咁但係而家就俾大家睇一睇，究竟呢啲智靈組點解話會咁好用或者咁慳到咧？又出技，咁呢度我已經補咗超過30點嘅行動點，我先60幾啊嘛，咁我已經補到90幾，但我100已經滿噶咯。咁基本上我而家已經滿咗行動點噶啦。係咁，但係我戰鬥點會蝕啦，當然因為我個沙漢仲未出到技啦，就嚟，即係話呢場已經補咗40幾嘅行動點，其實我60幾已經係我可以再用多啲添，
可以用多啲先打。佢打唔死嘅，咁所以點解要話我用15嗰度又打唔死啦？而家又出，即係話我打呢一場嘅死神童子咧，我已經補咗50幾嘅行動點。咁跟住有啲卡有機會出5星嘅，其實但係呢啲都有機會出5星，咁但係1星嘅機會都多啦，2隻1星。咁仲有威能，咁但係你見到我行動點已經爆咗啦。咁志靈組嘅玩法咧就係唔好而家即刻打，因為你會蝕噶嘛。咁你打咩咧？咁就去翻個特殊關卡啦。咁通常呢啲情況我即係行動點多咗嘅咧，我哋會玩呢啲每日嘅關卡嘅。咁嗰陣時先玩翻啲每日關卡，啲咩萬力狂沙啲咧，即係耀日嗰啲關啦。咁狂人之領呢啲嘢都係活動嘅每日關卡啦，係啦，下邊天海之濱啊、初見識界之風啊，呢啲全部都係特殊關卡。咁就反而喺呢個時間先玩。咁而家咧，咁我全部都過晒啦。咁玩咩咧？咁就玩下邊一個係補行，就邊一個補得多嘅。咁因為之前冇活動啦，就會玩翻耀日嘅，即係萬力狂沙，即係最頂嗰個關啦。其他日子有唔同嘅關啦，咁但係都擺最頂嘅。咁但係而家就因為有活動啦，就會有叫天海之濱。官方啦就話會容易啲補戰鬥點嘅。咁我而家就會，咁當然佢既然佢話到會有呢個加行動點 up 咧，咁梗係玩翻呢一關啦，博加翻啲行動點啦。你見到啲牌咧，譬如呢1、2星咧，基本上我會賣啦。咁另外你話做飼料食得唔得都得嘅，咁但係會升高啲咯，即係譬如好似8、9 level 啊、10 level 先食咯。因為如果唔係太多 level，基本上佢都冇乜經驗值噶啦咁樣。加多戰鬥點啦，咁啊繼續去啦，繼續去加呢個戰鬥點先。嗱，又加啦，哇好多啊！呢個眼子花啊，呢啲都係一啲肥料卡啦。咁另外肥料卡就有啲4星啦，譬如啲醉仔啊、神幻啊等等呢啲卡啦，修羅啊好多嘅。咁另外即係因為嚟緊有個即係新系統啦，亦都講一講咧，就係話技能嗰個傳承啊，即係話可以將啲技能牌去傳出去。咁譬如好似而家嗰啲咩西無寒照啊，即係我打翻嚟嗰啲西無寒照啊、萬無音啊，或者係沙河，即係佢哋如果我爆咗技咧，之前我都唔會留嘅，我都會當肥料咁樣俾人哋食噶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因為有咗呢一個嘅技能傳承咧，咁你會可見嘅將來，你會見到呢啲咁樣嘅節靈組啊、節散組啊，會更加強咯。因為你越多技，我當你每個技有3、4成嘅出招率啦，即係呢個官方攻略嗰度講話有4成嘅出招率啦，好多都有。咁嘅話咧，即係我有3招都係有40% 幾率出嘅話咧，係好勁嘅。你可想到我隻西無寒照，我學埋萬無印嗰招醫流出，我學埋敵神官嗰招一筆。基本上咁，我如果出技，我係好大機會可以回到行動點嘅。咁所以而家我都會儲翻呢啲卡，就等將來攞嚟技能傳承咯。咁你見佢咁樣睇嚟咧，咁基本上我都差唔多滿翻啲戰鬥點噶啦。咁就之後就睇你夠唔夠能力食咗嗰隻威能啦。咁即係如果你大家跟住我頭先咁嘅玩法，有隻魔費絕晒喎。咁呢就可以偷刀。咁最簡單偷刀嘅話咧，就要打1% 啊嘛。咁我而家4、2、4、6、7、400萬。咁即係話你打1%，你要打4萬幾啦。咁呢個39000幾其實唔夠嘅，咁打下先咯。咁就因為基本上你一彎就會俾人打死太少血。咁搏佢出唔出到技咧？譬如你一彎出到技，出唔到就算啦。咁你而家睇一睇出唔出到技先。呢啲我自己啲殺氣技。咁其實佢而家呢一
即係嗰個技能傳承嘅即係功能真係開咗咧，我覺得隻 game 會更加唔好玩咯。係出唔到技，咁死啦，反而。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因為其實你知道佢想做嗰個 PVP 嗰樣嘢，其實佢官方一直都講緊，佢都而家鎖咗，其實有個 icon 喺度。等我打埋呢個先啦。咁即係呢啲就係我所謂即係偷摸王啊！啲台灣嘅玩家講，摸佢1%，咁摸咗基本上約就你唔好成日諗住自己可以吞得到，即係你可以殺得到葉血齋嘅，譬如我而家都得。咁但係可能我要好多體力，咁好多嘅戰鬥點啊，咁可能我哋要食嗰啲戰鬥單啦。而家出到技，咁我哋無啦啦又賺咗幾點嘅行動點啦。咁同埋我已經摸咗佢一嘢啦。咁若果其他玩家或者係撞咗呢隻王嗰個玩家殺咗佢咧，咁其實我都有一張牌嘅。咁咧就好過你不停要吞嗰啲戰鬥單啊，咁樣去勉強殺咗隻咁嘅傳說。因為呢啲嘅傳說英雄咧，佢有機會出3星。咁之前個活動啦，東南季客都係咁。我嗰時點解打得咁少軍神咧？咁即係好在我哋招莫爐可以暗幕招爐，我哋小莫係可以升爆咧，升爆寶血技突盤，即係好彩咯。因為以前我成日都係去諗住食單去吞咗成隻嘅軍神，或者吞咗成隻嘅威能英雄。咁結果就係打個卡布好少，同埋食咗好多戰鬥單。啲戰鬥單即係寶血嗰個啦。電我而家有百幾個，其實都好少用。除非即係好多朋友嘅王出咗嚟，我要偷，我又唔夠戰鬥點去偷打啦吓。譬如好似呢個情況，而家70幾嗰個仲係多，係我仲可以閒咁啲去燒咁啲體力先。頭先講到嗰個技能傳承啦，或者同埋嗰個 PVP 系統咧，即係隻抽啦吓。咁其實係。你會想象得到就係又係課金會玩晒咯，即係而且佢嗰個抽彈率咁低，抽卡率咁低，佢除非要出一個即係你抽20次就俾你一定出一隻6星咁樣，咁但係6星都有好多張噶嘛，未必啱你嗰張。就算即係俾你抽啱嗰張，你唔升技噶嘛，啲技嘅率咁低，咁結果你又要升滿嗰張升技嗰張卡。咁仲要再用通寶啦，即係所謂即係類似魔法石嘅物體啦，再俾錢去升技先升到。咁你見到就係不停要你嘥錢落去。咁所以我就唔會啦，我真係唔會咁樣俾錢落去咯。因為一定係俾錢嘅玩家係玩晒，你冇可能打嘅。你真係你同佢哋邊有得比啊？冇得鬥。咁所以同埋即係我玩遊戲，我覺得。真係為愛嘅啫，即係你見到成個界面或者成個系統，其實都係抄緊呢一個擴散性白馬亞瑟王噶啦。咁呢個我第一集玩呢個遊戲，第一次玩呢個遊戲，我點解有呢個感覺？咁就點解玩咧？都係為咗愛啫嘛，即係為咗喜歡霹靂呢樣嘢啫嘛。咁所以我寧願就係儲翻自己中意嘅卡片，升翻自己中意嘅卡片，好過。你諗住搏到好勁啊，可以攞個 PVP 可以排人榜嗰啲啦。嗱，呢隻死咗啦，咁我就可以領取嗰個獎品咯。咁我就無啦啦多咗張牌喎，但係其實我只係用好少嘅戰鬥點，有機會係出葉水差噶，係咪先？而家又有人王啦，咁所以我唔會打自己隻先，我會偷咗人哋嗰隻打先。一樣啦，你打個 percent 你要計咯。嗱，呢隻其實你打33000幾已經夠，咁我呢隻39000攻噶嘛，日追做。咁其實即係我打下一夜，咁我已經夠1%，我已經摸夠佢，我就可以等人哋打死佢啦。咁我相信一定有啲俾錢玩家或者有啲玩家唔忿氣係咁出戰鬥單，希望吞咗佢嘅。因為打死佢有2張，而你摸一夜之後隻大佬俾人打死咧，咁你只係得1張。咁但係因為太多機率出啦，出啲低星嘅嘢，咁我覺得唔好值。咁打得下，唔好又有80行動點啦。咁我打我又覺得蝕，跟住我又要去燒體。
咁即係你見到你叫我錄段片，而家錄到都幾長下啦，因為係幾長噶，因為真係要用志玲組呢種打法啦。其實你見到嗰個循環就係咁樣啦。嗨隻王去補行動點，再用行動點去玩翻一啲嘅活動關卡，去補翻啲戰鬥點，跟住又攞戰鬥點又去摸佢，摸到個王死為止。其實就係即係呢個志玲組嗰種嘅玩法。咁好啦，咁睇下有冇香港玩家啦。可以加我啊，因為我有啲好友都係應該都係死屍嚟噶啦，好耐冇上線嗰啲嚟嘅。係啊，可以加我啊。我個 ID 係御風，係啊。咁大家有興趣就加我啦，或者你留言俾我，咁我鏟咁啲好友咁啊加你都冇問題嘅。好，加條片講到咁多先啦，拜拜。